因為最初買 OXY 咧係因為即係巴菲特有買，咁跟住然之後咧就見到跌咗咁多落嚟嘅話，咁啊即係成日都係啦，巴菲特有買嘅話，應該啲 valuation 唔會太差，佢應該幫你做個 due diligence 嘅咁樣，即係會有咁嘅心態啦。買下就覺得有啲唔對路。即係個感覺上面點解呢一隻股永遠都係即係油價升佢又升得少，油價跌嘅時候佢又跌得多嘅咧咁樣。咁啊反覆地有時買賣都叫做即係仲有啲錢賺。咁我去到可能近呢1-2個月咧，我就直頭係唔俾自己買嘢啫，我就揀咗佢另一隻嘅，我揀咗即係佢都有買雪佛龍。咁我就覺得雪佛龍就即係自己真係比較兩隻咧，我就覺得雪佛龍就好過 OXY， 因為即係有上下游業務啦，即係佢最近因為 OXY 仲要俾賣埋個下游業務俾巴菲特旗下嘅公司啦咁樣。你可以睇巴菲特嘅嘢，去覺得嗰間公司個估值上面去平貴，但係其實有時都應該要諗下即係個市場嘅環境啊，究竟係咪適合佢嘅股份咧？即係我見到網上好多人即係話總之巴菲特買嘅我就瞓落去買啦，唔係咁容易啊，因為即係 OXY 特別佢嗰個問題就係話，可能你跟佢咧。佢係仲係贏緊嘅，因為其實佢 OXY 涉及到就係當年佢又係即係有啲優先股啊，每年收幾多利息啊。其實佢個成本係低好多，佢每年就算隻正股唔升，佢每年收翻8%，其實佢都冇輸立於不法之地。但係你散戶跟入去跟就唔係嗰回事嘅。